嚟喎，苦心孤詣。你個你啊！你估話佢自己揾個大啲賺錢同你一場，唔好搞我啲嘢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喂，兩個喺度講數喎。開始。三架生。嚇？攞啦！你班友都係喺度睇打色咁樣啊？係啊。好攰啊！呢度唔好講啦。咁你又點？好同情佢。老豆係照樣照睇啊！人哋個老豆叫，喂你個女係咁啊！咬佢啊！哇！咬腳趾啦可以。唔夠打你個咬腳趾。咁大件事。有就有保護。你有冇話俾你老婆聽過 Panasonic 嗰部嘢啊？冇啊！哇！我搶個嘢啊！佢撳住嘅你。你個 movie 你係影緊相？冇事咯。真係好厲害。講咁做。繼續啊！哇！佢好持續喎佢。好堅。哇！兩位誓死保衞，咦？但係佢立咗第二樣嘢就忘記咗。